大家好，我係黑爺。咁今次咧，我要嚟玩呢個最近有少少紅啦，可以話有幾十萬人玩嘅一個遊戲。咁呢隻 game 其實我都私底下都玩過，如果唔係你唔會見我有呢啲。不過哇，今次我4個人開一局，其實啲人我唔識嘅，我就係知道呢個人課金超勁啦，我加咗佢好友，哈哈。加課金人好友有好處嘅，佢哋我之前最多係去到94，唔係103波咯。咁一陣間咧去到我今次嘅唔好玩好耐，不過我決定起碼要去到200波，200波我就唔錄㗎啦。不過我遲啲會再錄多一次呢段片，就係用堡壘啊嗰個好勁嗰個職業，我而家用緊最渣職業，大家都應該睇到啦，因為我要儲一次過儲埋最強職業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要去盡量打晒啲嘢，其實我建議大家最初咁自動跳過，如果唔係慢吞食雲吞唔係咁好咯。我知道啲人係想起個城堡嘅，但係咁樣的確有啲麻鬼煩，所以我幫手。不過我都會幫手嘅，因為我建議大家可以喺依度起城堡，喺對面都得嘅，但因為依個位可以喺守住依度，然後喺依度起啲鐵做嘅欄咁樣合作係最好㗎啦。咁擺滿晒成個台啦，當然。咁要注意喎，依啲位都要擺埋喎，如果唔係啲喪屍就會喺依度住，死啊！哈哈，死得慘。咁我就會建議就會喺依一度啦，咁可能我屋企而家會有少少嘈嘅，咁唔緊要啦，咁你繼續睇，哇！啲人到底點解咁分散？啲人到底係想喺邊度起啫？激死人！唔好理啦，我就照守住啊。喺依度個路障壞咗，你起嗰度冇用嘅，大佬啊，大哥，你咁渣就唔好玩啦。好啦喎，而家玩呢隻 game 好需要係團隊合作，但係而家東一忽西一忽咁樣，明明我哋就要喺嗰邊，起嗰邊，唉，算啦，當3個人一齊玩好過啦。呢個人都冇咩用嘅，唔緊要啦，算有啲用啦。我係呢個人，如果你哋遇到我嘅話，可以同我講，然後我會加你哋好友。咁好啦，繼續。咁講返正題，就係我今日玩呢隻 game 咧，我主要係其實我儲咗嗰個有一個角色嘅，嗰個角色叫咩咧？總之我覺得唔係好好用，即係有火焰炮台嗰個。你可唔可以喺留言區度話俾我聽過係咩角色？我唔記得咗個名，我可以自己睇下。不過我想知道嗰個角色好唔好用，因為咧我唔係太清楚嗰個角色勁唔勁咯。呢隻 game 最近應該都會有啲人睇，所以我特登揀嚟拍。你哋想唔想睇下我拍第2隻 game 啊？例如貓咪大戰爭，我會拍嘅。可能我預計啊，我聽日可能就會拍。咁我最少拍到第20波啦，呢個。一波一波嚟，應該嚟得好快。我儲咗。其實我係唔建議，我唔建議儲咗槍嘅，我建議買咗自動炮塔先。不過大家就唔好聽我講，新手唔好咁樣，真係冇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哋一支槍都唔儲，仲係用最渣嗰支槍好蝕，所以我都係諗住儲咗先。不過如果有啲你玩到勁嘅話，真係好似嗰個人咁快就有，即係好似用課金武器嗰把咧，用紫色課金武器嗰把個人，如果你課金嘅話，你或者都可以嘅。不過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遲啲都會課金，課少少啦，課少少唔緊要，課少少就得㗎啦，冇課太多，千祈冇課太多。呢啲 game 你課得太多，如果遲啲唔玩就好浪費錢啦。咁加油啊！希望大家可以等我到達50個訂閱啦。咁拍完呢段片咧，如果大家再想我拍嘅話，呢段片突破15個讚嘅話，我就會再拍呢個系列嘅，即係生存喪屍系列呢個。99頁我之前都拍過，有一次我拍過最驚險最衰嘅時刻咯，嗰段，相信大家應該都睇過啩。未睇都唔緊要，大家可以去我啲片嗰個區域度睇下啦。希望一定要過到啊！加油！13波，唔係，希望一定可以過到200波。我嘅意思唔係過13波，但今次玩到20波就會停一下，等大家知道我有玩過呢隻 game，等大家可以再拍，想我拍下呢隻 game 咁樣咯。不過大家都可以放心嘅，一陣間我
去翻主畫面，唔會咗一陣間唔會去翻主畫面，又或者我將我去翻主畫面嗰度遲啲一陣間拍俾你哋睇，我會遲啲會再拍成一段片，再拍俾你哋睇咯。大家記唔記得我第一次拍片係喺幾時呢？應該唔記得，應該冇人會記啲咁無聊。咁好啦，我段片已經過5分鐘，今段片我諗住拍8分鐘就算。唔緊要，好啦，加油努力，加油努力。我見呢個進展都幾好啊。我見進展幾好。咁個平板有啲少少卡，其實你哋應該未見我用電腦打，但係我就係知道而家平板好卡咯。我通常用平板，唔係我通常用電腦，但係通常拍片係用平板，唔知點解我中意平板順手啲，因為我細個有個開始就係用平板打，只不過最近先轉咗用電腦打，不過都係慣翻用平板打。好啦，咁加油！你哋覺得我可以存活到幾多波呢？我第時會係出個貼文啊！我第時會出個貼文再話俾大家聽，我最後活到幾多日一次。咁好啦，大家好，咁好啦，再見啦，我係黑爺。咁希望你哋可以幫我訂閱同點讚啦。我一陣間會再出多一段片，就係關於呢個最後我活到幾多日，因為呢個我始終會完㗎嘛。如果我完咗之後活到幾多日，我就話翻俾你哋聽。咁我就會到時我就會俾你哋睇下我活到幾多日嘅成果，同埋我最後有幾多錢。不過我諗我活完200日應該就可以買到堡壘嗰個角色。咁好啦，拜拜。